哋叫 Uncle Sixty。係啊，呢嘅網名，人哋網名啊。OK， 好啊，咁啊，同大家拜個年先好嘛？祝大家咧係馬年咧馬到功成，心想事成，萬事勝意，身體健康啊！咁啊，其實咧呢個 Prism IO 咧，其實都係一個經驗嘅即係自己嘅體驗啦。咁啊，上次今年年初同大家做咗一場嘅訓練，咁但係咧雖然開始成啲成績，但我成日都提醒自己咧就要保持謙虛。咁啊，你知啦，你睇下我咧就外表謙虛嘅啫，不過心裏自豪㗎，即係自己有信心。咁我哋覺得咧成日都要保持咧係謙遜，不斷行動、體驗，同埋咧就係檢討、修正、播種，然後再行動，呢個循環嚟嘅。咁我體驗咧就係首先嗰個心理質素咧就係要調節啦嚇。唔可以預期咧係每次一 scan 咧就即刻有一個 closing， 就懷疑啲人就會買 life pack 或者係 ARO 甚至係買幾盒。我始終覺得咧就係好大體驗就係 connecting to people， 呢個係一個好嘅抓手，俾我哋咧就係同我哋身邊人去連接。以前個機喺個中心嗰度好難同佢連接到，但我而家任何時間去到邊可以講到邊，所以咧係 connecting to people 係非常之重要。第二個關鍵詞就係 assessment。我 scan 咗之後，你有冇同佢做一個 assessment 咧？除非係一個大場合裏邊嘅啫。如果你單對單咧，你絕對有時間咧係同佢做問卷嘅。咁你就要揾出佢嘅生活習慣啦，同佢溝通啦等等。第三咧係要 build a relationship， 你然後咧就係要邀約。喺過程中，我哋要再鍛鍊翻，同埋咧係琢磨翻我哋嗰個嘅邀約嘅藝術。咁呢個係沒有神功，只有基本功。我哋呢班資深嘅領袖就係因為資深。所以其實咧就更加要保持翻我哋嘅核心嘅基本功，好重要嚇。咁啊就第四咧就係我嘅成日講嘅敏感度，就敏感度就係我條天線啊。我哋去到邊有冇一個意欲咧，你就會同佢 scan 嘅，或者同佢講嘅。我講個好簡單嘅例子。咁我就上次同大家講嗰時，我狀態都係非常之好啊，我自己覺得嚇。咁但係人之中係有 ups and downs 啊。咁我同我太太去完呢個巴黎嘅 trip 咧。咁啊，翻嚟咧喺上機之前我收到個下線一個好緊密合作嘅下線。佢屋企發生咗一件事情咧，就令到佢係即係好一件好 sad 嘅事情，就令到我都嗰個情緒咧都係好唔開心咗一個禮拜。咁啊，所以我翻到去嗰陣時咧，我嘅敏感度真係降低咗。咁我就有係到翻嚟第4日咧，我明明同我太太見到一個朋友喺一個好靜嘅環境底下，冇理由你唔 scan 佢嘅，就係冇嗰個意欲，同我諗唔起去 scan 佢。嗱，即係證明係咩咧？即係證明咧，我哋嘅狀態同敏感度咧，都成日要提醒自己。咁我就 review， 我就反省，我就話：咦，唔係喎，同我太太講話，咦，應該要即係 sensitive 啲，因為件事情發生咗啦。咁我哋可以俾關心我哋嘅伙伴。咁另一方面咧，就繼續前行。咁所以咧，我第2日咧就即刻咧就去另一個場合，去一個 event， 一間 shop 嘅 event。咁我太太係一個忠實客戶啦，又係啦。咁我就又咧就可以 scan 咗佢嘅 supervisor 同埋佢嘅 salesman。咁陣間有啲圖俾大家睇嘅。咁啊，所以咧就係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啊。同埋咧 Prism IO 係一個抓手，喺俾我哋唔係單單講 Prism IO 故事，係要講好 New Skin 故事，要講好個產品故事、商機故事。同埋咧係 Prism IO 呢一個故事，咁我哋講個底氣咧。如果大家4年前喺粵曲即係粵曲中心係嘛戲曲中心，西九嘅戲曲中心咧，我同華老師咧就係被表揚係創業名人4。我講咗一番話咧，就係嗰陣時咧就係冬奧運會，冬奧咧，而家咧冬季奧運會已經4年啦，時間過得快。嗰陣時咧冰墩墩同雪融融。邊個攞出喺38個國家5816個參賽者贏出嘅嗰位叫曹雪，南方人冇呢個嘅落雪嘅經驗、落雪嘅體驗，點解佢可以攞到嗰個吉祥物嘅創作嘅即係冠軍咧？咁佢後尾有一句説話咧，我覺得非常之好。佢話任何人都要學識點樣用實力去顛覆別人嘅成見。嗱，而家出到去咧打仗咁嘅，好多人好多唔同嘅人都會對我哋嘅產品、科研同埋商機有成見嘅。
佢講俾你聽好，唔講俾你聽好，咁我點樣同佢拗手瓜咧？好啦，咁我哋就要練好功夫，就等運到。咁我哋咧就要 equip 好自己 ，equip 好自己點樣 equip 咧？第一，大家有冇睇過？我上次同大家分享咧有一個關鍵詞叫論，真係每一次我哋嘅 PowerPoint 公司俾我哋嘅訓練一定要論清楚佢，即係話細細咀嚼，你真係揾到嗰個精髓，然後咧就要 practice， 然後就令到自己咧係即係 internalize 我哋嘅神詞神化啦。其中一個咧，我哋點樣捍衞先？捍衞我哋嘅嗱，其實而家好多唔同牌子噶嘛，一定有佢個，咁佢嘅強項喺邊度？我哋嘅強項喺邊度咧？首先咧就我哋有4間大學，係咪？邊4間？美國史丹福學院、上海交通大學、成都大學同埋延世大學。咁我哋點去演繹呢個 case 先？如果你就咁睇咗 PowerPoint，你冇感覺嘅，或者聽完產品專員講之後咧，又唔記得咗㗎啦。聽完 Dr. Joe Chang 講都可能印象都不深啊，只不過係一個好嘅感覺啫。咁咧我就喺個 Blue Diamond Call 嗰度咧，我就聽完之後，咁我聽完之後我都唔會記得㗎嘛。咁我做啲咩事咧？我叫我同事嚇，我同事喺度而家。咁咧就用 AI 將佢所有嘅英文 print 晒出嚟，我然後再睇，再間重點，再抽出嚟，再抄筆記，咁就得出2個精髓。呢個精髓係咩咧？佢英文係咁講嘅 ：How important is that these high-end universities actually took the time to actually study this？ 我中文點講咧？即係話你諗下，呢4間都係全球嘅高端大學，尤其是係史丹福學院啦、醫學院，佢哋都能夠擺出佢哋嘅時間，同我哋去分析 Prismile 嘅數據分數，同埋個數據係反映咗我哋嘅 fitness、lifestyle、nutrition 同埋 supplement。講翻中文啦嚇，你諗下有幾重要？你諗下你哋嘅牌子或者其他牌子有冇做到呢一個嘅到位？有冇做到呢一個嘅水準？嗱，譬如呢啲你咁樣講出去咧。你係同佢拗手瓜，係咪？拗手瓜咧，你要有一個底氣係咩咧？我可以平心靜氣同你講，但係你真係要我拗手瓜咧，我奉陪到底。嗱，有冇呢種嘅底氣咧？就係視乎自己有冇做過功課。當你有做過功課嗰時咧，你講出去咧，你嘅力度咧就唔同啦。呢個我自己嘅體驗啊。好啦，第二個就係 the quality of education and review is highly significant and it provides the credibility and the trust you need。中文係咩咧？等等呢啲研究質量同埋評審都非常之重要，佢就提高咗我哋正正所需要嘅信任同埋我哋嘅信用。如果你將呢啲關鍵詞講出去嗰陣時，同你就咁講呢4間大學係咪爭好遠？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底氣啦。咁啊，另外咧就係 Pharmanex 咧就係連續3年咧就全港排名第1嘅綜合營養嘅係補充品品牌啦，頭先講咗啦。嗱，仲有case 咧就係話。我喺巴黎，其實做呢個生意咧，Prismile 係一個好嘅教授。做呢個生意其實真係好生活化㗎，非常生活化。我1月去咗3個 trip，一個就係台灣去公幹，另外一個係上海，跟住去咗巴黎同我太太。咁巴黎嗰時咧，我太太咧就之前去咗英國就探佢侄女，佢之後飛巴黎，我就香港直去巴黎。喺14個鐘頭裏邊發生咩事咧？我同一位空姐connect 咗，交換咗嘅電話。同埋咧係佢睇下 IG 同埋 Facebook。嗱，講少少個實踐俾你聽嘛，好得意啊，係緣分嚟嘅。我係坐喺左邊，佢係負責右邊嘅。但係咧，我突然之間我嘅 headset 咧就壞咗，佢行過嚟喎，突然之間佢走咗過嚟呢邊啦。我話唔好意思，我呢個 headset 壞咗，可唔可以換啊？佢可以。咁佢同我好快換嗰時咧，我就睇緊咩咧？我話呢個，我係咪講廣東話又香港人？我話呢個國泰啊，唔怕啦，開名。以前咧嗰啲entertainment 好好嘅，而家啲戲都揀唔到啊！我睇一個訪問，我睇咩咧？係香港獅子山精神馬時亨教授去訪問阿甄子丹。咁我咧就話，我其實冇心嘅，即係講故事嘅咋。我咧就話我自己咧就係阿馬教授咧係我老闆嚟嘅。我1987年咧就翻嚟香港工作。佢一聽到1987年，佢即刻計我嘅歲數啦。我話 Mr. Chong，你好後生喎，皮膚咁好㗎，係㗎，咁我就唔客氣啦，我就係啊，我62歲，唔使要高限啊嘛，我62歲我攞樂悠卡啦，佢就好 amazed with 我嗰個 appearance，咁所以咧我就話我咧就係咁，佢話你做咩㗎？我話我做 beauty and wellness 嘅，佢話係點解？我好想知道你嘅每樣知道喎，得，我話
嗱咁樣啦，我哋翻到香港得閒，我哋可以即係見面。不過咁你可以睇下 IG 先㗎。我而家去一個 fashion show 嘅 trip。咁啊嗱，我 IG 好多嘅，冚唪唥睇 reel，所以 IG 非常之有用。我做 IG 就等於個品牌啫嘛，你 sell 你自己啫嘛，你個生活、你嘅即係你個背景等等。我話你中唔中意 Facebook？ 咁佢咧開始睇晒我啲嘢。咁我後尾又去到嗰時，佢都有睇我啲 IG 嘅。咁我咧就約咗佢聽日。我將佢聽日咧就喺翻嚟啦，因為我本來想佢約佢過年前嘅，過年前佢唔得，咁啊過年後我聽日約佢咧就同佢分享啦。嗱，其實呢個咧我又多一個，即係去到邊，我仲有我就話有個 Prism Mile， 我有同佢講 Prism Mile， 咁我話你轉頭翻嚟我可以同你試，我真係想喺飛機同佢整，但後尾佢又真係好忙，佢咧就落機嗰時咧佢就話後尾佢 WhatsApp 話唔好意思5分鐘，因為咧我頭先太忙得滯啦，不如我翻嚟再聯絡啦。其實就係咁嘅咋，所以係咪有 Prism Mile 同埋都係教我哋講好一個故事咯。好啦，最後咧因為時間關係最後咧仲有咧就係6個 S 嗱 Prism Mile 係一個抓手，當你抓手嗰時係咪弄咗落去我哋嘅產品故事商機？好啦，講產品嗰陣時，我好感激香港管理領導團隊，同埋特別係 Sabrina、Karen 同埋一位新同事啦。我 Sabrina 同埋 Karen， 我係即係佢每一次咧我都係聽嘅。我聽咧就係點咧？我跑步嗰時聽嘅，唔會嘥時間啊嘛。跑嗰時聽得好嗰時咧，我就又叫我同事啦，又將佢啲 slide 咧攆過晒啦，然後有時咧就 print 出嚟啦。6 S 咧，如果你就咁講6個 S 係 selection sourcing 咧係冇感覺噶嘛。咁但係咧，如果你開始睇下嗰時，原來咧係6個 S 咧個選題咧，我真係做咗筆記咁，就係話selection 嘅確立方向裏邊咧，其實咧就做咗好多科研嘅研究啦、臨床嘅定位啦，亦都有呢個文獻啦、篩選啦，仲有咧就係相關嘅資料唔係單係供應商啦，然後咧就係自己亦都做科研啦，亦都 make sure 所有嘅種植場咧都係冇污染，所有等等。如果你講出呢啲，你係講6 S， 同你每日就咁背嗰6個關鍵詞，你嗰個底氣係咪又高咗啊？所以咧，我覺得咧，從今開始咧，其實 Prism Mile 只係一個引子抓手。咁我哋講好呢啲故事嗰陣時咧，就可以再連續商機啊等等，都係講故事做生意。咁啊，仲有一個題外話，大家有冇睇《夜王》啊？有個舉手。係啊，大家知道嘛？好啊，《夜王》裏邊好多幕啊，好經典啊。其中一幕咧，我就好欣賞呢個謝君豪，阿君豪哥咧，佢出嚟真係好有底氣啊，好壓得場嘅。曾經佢話，佢對住阿廖子瑜講，佢話唔好叫我做姚生，你叫我做 Philip， 係咪啊呢句啊？咁我就因為我有朋友叫 Philip 啊，我就好笑，我同我太太即係咁我翻到去，我對住佢講咗，我對住我太太排氣好似我講咗20次，我都講唔到啊君豪哥嗰種嘅底氣。點解？梗係人哋影帝，人哋做咗千萬次呢啲嘅角色，咁你點可以一次過係可以係有佢個咁嘅結果同嗰個嘅氣場咧？其實我即係所講翻咧，就 New Skin 咧，唔好話講1次、2次、3次，人哋 reject 你咧，你就即係我哋就會即係要放棄。應該咧就持之以恆，應該咧就重複，咁你就係會累積到個經驗啊、底氣啊，冇話一定限定嘅話術嘅。其實即係你練好咗之後，你就隨心所欲，到時你基本功好嗰時咧，你就會咧係隨心所欲係灑到出嚟㗎啦。咁所以咧做到最後咧，我哋上次亦都叫大家咧係出門咧 Uncle 60咧就出門記得帶鎖匙啦。咁2條鎖匙咩鎖匙咧？就係 consistency 同埋 persistence 啊嘛，就係堅持信念同埋呢個係堅毅不屈嗱，持之以恆同埋堅毅不屈。咁啊最後咧就亦都再咁我而家咧就俾啲即係嗱，仲有啦，我成日中意睇電視嘅仲有我嗰個甄子丹嗰度咧，我係喺飛機3萬尺高嗰度，我抄筆記嘅，我睇電視抄筆記，默晒筆錄嘅，咁我就可以提醒自己可以做喺呢個即係訓練裏邊嗱，呢個咧。就係話我呢啲可以，如果可以就唔使影啦，就係我唔好影好嘛，唔好影好嘛OK 睇啊，即係我感覺啫。但係呢個咧就係我喺review 咗之後，我個天線唔敏感底下咧，就第二日咧我就 resume 翻，我就去翻呢個即係正常啦。咁啊就 scan 咗2位啦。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生日嘅派對嗰度啦。生日嘅派對嗰度咧就係又 scan 咗3個人啦。係啦，咁喺呢度啦，阿嘉明 Sir 叫你帶個嘉明 Sir，第一次幾多分啊？230，第二次320，今次咧470啊！
係咪？即係一步一步嘅。我睇賀歲波嘛，同佢係咪？佢嘅朋友又帶佢，我請佢食飯，佢請我睇賀歲波，請佢食飯。跟住咧就又 scan 咗呢位喎，咁啊呢位咧朋友咧就200分，我又俾我啲 template 佢啦等等啦。嗱呢位咧其實咧就我哋團隊嘅伙伴嚟㗎，佢係耳鼻喉科醫生啊，喺台灣咧就長住啦，而家翻嚟一啲卡拉 OK， 我哋唱卡拉 OK，你唱我唱，咁啊實有時間同佢 scan 啦係嘛 ？scan 得幾好啊，佢740分啊，咁啊呢位嘅先生咧就480分，哇佢用念力啊，念力都唔夠自己身強。其實呢個生意就好好玩㗎嚇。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呢啲我親戚啦，最近媽咪翻嚟啦，咁啊就請你食飯啦。食飯裏邊咧，佢有2台啊嘛。其實有時咧未必，你唔好 expect 即係全女打啦。你 scan 2個、3個都好啊。我 scan 咗表哥啦，同埋我個表侄啦，有一張相好似 send 咗張就500分同750啦。好啦，咁啊呢張媽咪喎，89歲啦。710分，食咗我做 New Skin 幾耐？佢差唔多食足 LifePak 同埋 U-Span 幾耐？咁呢啲係咪有好嘅見證啊？嗱，兩個呢個咧就係2月21號咧，2月20號，唔緊要啦，21、20都唔緊要啦。2月21號嗰時710分，琴日咧我啲表哥2個表哥一個表姐就去酒店探佢。咁啊媽咪就話：不如你都嚟同我哋傾下偈啊！我哋冇即係完全冇話咩要話 scan 佢喎。去到我啲天線又嚟啦。咁咧就同佢哋 scan，咁媽咪咧就再 scan，因為唔係話嗱吳岱融岱融哥咧成日做黑社會人，你話係啊？我真係係喎，有晒理據嘅喎。我真係係真係嗱，再 scan 720係咪即係有圖有真相啊！咁啊拜年有台糖果做證嘅真係。仲有就係呢2張咧，就係因為表哥表姐怕醜啊，唔敢亮相。420、620，我又 scan 咗佢，琴晚又將我 template 發咗俾佢啦。咁我個表姐就話佢未必又中意 LifePak 嘅喎，佢話我瞓得唔係幾好啊。咁我咪話我食咗阿斌嗰啲佢唔識唔識噏啦總之佢食咗之後又瞓得好好啊！哇呢個係 peaceful night。咁我琴日又 send 咗 peaceful night， 我又俾我條片佢睇。好啦，呢位咧就係我嘅學生，香港大學就畢業，佢會去法國交換生4個月。琴日我同佢去食飯，咁所有 IG 就係佢係幕後功臣嚟嘅，佢都係 BA 嚟嘅。咁佢咧就用緊呢個 LifePak， 佢由230去到300，佢又係啦300，跟住咧。佢琴日 scan 660幫我冇影相，我今日叫佢 send 過嚟，佢一未 send 唔緊要啦。咁咧佢亦都會帶住個 Pizza 媽去法國。咁另外咧佢用嗰個 Lumi Spa 用得非常之好，佢又俾個媽咪用，佢媽咪又食緊 LifePak， 又用緊 Lumi Spa 同埋連埋個 gel。咁所以呢啲係咪又係播晒種啊？播晒種。咁我仲有啦，好開心啊！佢同我拜年，佢送咗對揮春俾我。係啊，我已經連咗門口啦。就係龍馬精神，身體好。馬到功成，步步高，將祝福同大家分享，多謝大家。